咁你覺得讀書好啲啊，定係返工好啲啊？返工好啲，真係㗎？因為成日都要用腦，但係大人唔使用腦。大人都要用腦㗎喎。但係嗰啲工作，我覺得應該唔使用腦。正所謂贏在起跑線，家長梗係希望望子成龍，尤其喺香港或者亞洲社會，家長普遍好重視升學面試時嘅表現，所以由2、3歲開始就安排子女上唔同嘅興趣班，將時間表排到密密麻麻。即係你1至5都有課外活動。可以係咁樣，做完功課仲要溫習，溫到7點鐘。希望自己可以生存落去。要好好咁生存落去，喺香港學鋼琴、芭蕾舞、公民數、書法、畫畫、琴棋書畫，少一樣都唔得啊！而家啲小朋友個個都學，咁人哋出嚟話你學過啲咩？可能你自己嘅小朋友咩都冇學過啦。但諗翻轉頭，大個咗之後，而家仲係咪你嘅興趣呢？定係一早就交翻晒俾老師，完全唔記得晒？細個學嘅課外活動，覺得對於大個有冇任何幫助？冇嘅，應該冇啩。識游水咯，唔會浸死咯，冇咩用啊，其他都。講到尾，細個學咁多興趣班，到底對我哋嚟講係裝備定壓力？學興趣班到底有冇用呢？你細個學過啲咩興趣班？我細個學過好多嘢㗎喎，畫畫啦、芭蕾舞啦、學田徑啦，跟住爵士舞都學過，跆拳道，跟住之後珠心算，咁試下揾咗人嚟表演下。芭蕾舞都得嘅，會教你一啲動作去做啦，即係咁樣咯，跟住同埋呢啲咯，咁樣咯，係咁嘅，芭蕾舞都係咁嘅，咁你就會將所有動作連住一齊做。但係要 point toes 嘅，但係因為我對鞋咁啊唔得 ，point toes 咁樣做咯，就好輕盈嘅感覺咁樣。真係㗎，咁啊類似係咁啦，即係一定有啲唔記得㗎啦。老實講，都10幾年啦。首先想問下你哋細個有參加咩嘢課外活動啊？跳舞、畫畫、音樂都俾媽咪逼過。唱歌啊、跳舞啊咁。游水、畫畫嗰啲咯，都有，咩都係畫畫咯。跆拳道咯，珠心算有。係幾時嘅事？小學上過1、2堂，跟住就覺得完全唔知做乜嘢，跟住就決定唔再。小提琴啊、游水啊、打羽毛球嗰啲都有。有彈琴，考到5級。係因為鋼琴咧要練好多咧，跟住我懶得練習，所以我學咗1年半年咁樣咧就冇再學，之後就轉咗學唱笛咁樣。學到中4、5之後就停啦。係因為學業定係？唔係考8級唔合格。所以放棄。係。睇下小學有時間咪學咯，睇下冇時間就冇學咯。你仲冇跆拳道？冇啊。細個學嘅課外活動，覺得對於大個有冇任何幫助？冇嘅。應該冇啩。游水，識游水咯，呢個就係唯一一個。係咯，唔會浸死咯，冇咩用啊，其他都。細個有冇見過呢個標誌啊？有。咦，有喎。咁類似補習社嚟嘅，其實。周不時喺街邊會見到有呢個 logo 嘅鋪頭咯。我之前喺 Fresh 度見到話咩係我哋嗰代人嘅噩夢。之前就有人喺 Fresh 度話呢個公民式 logo 係小朋友嘅噩夢，好多人都話自己去過嗰度補習，特別係佢哋嘅數學，即係公民數啊！你哋有冇 join 過㗎？好彩冇。有補過。你有補過？我嗰陣時補英文嘅，但係佢好似其他科都有。你係學咗幾耐公民數？差唔多中學啊。而我哋想 show 啲問題俾你睇下，你哋識唔識答？唔係好似我唔識答嘅話，咪好咩？唔緊要嘅，冇人識答㗎啦呢啲嘢。OK，第一題容易啲嘅。0.5加0.51。OK，我幾快喎，幾快。但係留意翻呢個8至10歲啫。OK 嘛。第二題開始難啲嘅。1/2咯。0.5。哇，勁嘅你。OK，開始要諗啦。哇！我最驚呢啲啊，細個。加1、2、3加5，17加9，26。仲有一個。再加26加11，係。26同埋37。啱啦，答案係啱嘅。OK，到呢個啦。嚟，靠你啊呢個。計緊。x 嘅2次方。咩2次方啊？2x x 2次方。我細個有幫小朋友補習㗎。OK。真係靠你啊！ x 嘅2次方減 5x 再加2x 減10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啲 x 擺埋一齊啦。
X 2次，跟住減3x，然後係減10。x 記2次方減3x 減10咯。呢題你攞抽機出嚟，我知抽個 x 出嚟，等於 x， 唔係喎 x 2次咁唔可以抽 x 嘅喎。-5。佢應該係減嚟嘅。咪減4減5咯，所以啱啦啱啦。-5同埋 x。哇，好快啊你！ x 減5乘以 x 減4咯。點解咁快嘅計得？係咪啊？點解咁快嘅？呢堆數就係你會見到，譬如呢題咧就係小學嘅時候，小5、小6就會學定呢啲嘢。中學先學。係咯，我都係。哦，因為我記得應該係我中2、中3先開始學咯。但係你哋覺得，如果你小學學定呢啲數，對於你哋嚟講有冇幫助？有嘅，可能 depends 咯，我覺得。即係中學學嗰陣時，可能冇咁辛苦。有啊，一定有用。咪點講，個底層唔係你計數幾快嘅啫，考試幾勁。我係個邏輯思維，即係你提早 equip 個 logical 嘅 mindset 嘅話，你後邊做嘢方便好多。公民數就係講求計算個速度同埋準確度。應該係話，如果係計數嘅話會快嘅，尤其是係啲咩加減乘除啊嗰啲會真係會快計嘅。但係因為你 train 得多嘛。你話公民式有冇用呢？我就真係唔知，因為我都冇上過。不過咧，如果小朋友返學放學要做功課，仲要上興趣班，仲要做埋補習社啲功課嘅話咧，咁都應該真係幾忙。我就搞唔掂啦。Hello，可唔可以問你幾條問題啊？我想問下咧，你哋有冇上啲乜嘢興趣班或者課外活動啊？做功課、做練習、温默書、温考試測驗咯。哇，咁多嘢，全部都係温書嘅。我有嘅，我有鋼琴嘅，之前有參加過畫畫班，都有鋼琴嗰啲。我學過小提琴、畫畫同埋游水、足球、羽毛球、籃球嗰啲都有。啱啱打完籃球，乒乓波、彈琴、踩 roller， 好多嘢，游水嗰啲。你係中意做運動？係。會上跳舞、英文堂，同埋會再上 painting。小童軍咯。同彩虹手領班，跆拳道。你跆拳道係咩帶啊？紅黑。我都學過跆拳道㗎，我係黃帶啊。OK。上檔、下檔、中檔唔記得咗啦。無人機高班。哇，咁勁嘅有啲咁嘅嘢。用連接電腦去遙控一個裝置，可以飛嘅。哦，好玩。跳舞咯。K-pop， 你幾時開始學 K-pop？ 2年級，因為覺得跳舞好好玩。之前我踢波，但係而家冇。你唔中意踢波啊？咁游水係咪自己揀㗎？係啊。咁你哋參加咁多課活動係爸爸媽媽叫啊，定係自己嘅興趣嚟㗎？自己興趣。即係爸爸媽媽唔會俾壓力你哋嘅。係啊，都係自己中意嘅。係爸爸媽媽叫我。咁有冇啲乜嘢係你有興趣想學㗎？冇嘢有興趣。咁究竟點解小朋友無論有冇興趣都要被逼上興趣班呢？原來興趣班唔係為咗興趣，係為咗升學啊！有唔少人都話報得多興趣班同埋課外活動係面試升學嘅加分位，幫啲仔女提升個人嘅競爭力，咁就可以入讀心儀嘅小學或者中學啦。都有聽聞嘅。風力應該好多都學。係啊，語文啦，跟住樂器啦、運動啦，全部都有，係啊，全部都要學。都好似有啊！小學嗰陣咧話如果你多啲課活動咧，份 CV 都好似會靚啲。運動學得好咧，可能會升到一間比較好嘅中學。即係報嗰啲比賽咯，拎個奧林匹克嗰啲拎個獎狀。咁你有冇補數啊？有啊。課外活動咧有冇對你哋升中有幫助啊？冇。7成係讀書，可能活動方面更加多係睇呢個小朋友自己課外嚟講積唔積極啊，有啲potential 去 develop 其他嘢咁樣。除非玩到你話運動玩到港隊咁就有咯，但係其他你去唔到港隊級其實都冇乜用。我係港隊嘅，足球女子嘅 U15港隊係。哦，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夏琛，你而家升中學係靠你運動定係靠你讀書啊？一半一半咯，即係因為你到時比賽啊，你做運動員出去比賽都係要識英文，識得一啲國際嘅語言先可以同人哋溝通嘅。好有遠見啊你！我想問下咧，
你第日大個會唔會都想做足球員？會嘅，我都係想做職業嘅女子足球運動員。哦，喂，咁即係呢啲係細個學課嘅活動，第日大個係有機會用到。好啊，多謝晒你哋，希望你哋加油讀書，俾心機做運動啊！拜拜，拜拜。你見到女港足嘅未？係啊，見到未來啊，未來啊係。聽講你有樣嘢學過咧，好勁，3歲開始學嘅，你話你？係啊，我3歲已經開始學琴，學咗10幾年㗎啦。幾多級啊？8級咯。你學琴考到8級學嚟做咩啫？你真係最衰冇個琴啊！真係唔識啊！拿手説好啲拿手咧。彈咗首歌啦，我對唔住，講走晒啲人。呢個就係8級嘅表演啦。唔係啊，都話我因為太耐冇彈咯。我細個係 OK 㗎，因為我細個基本上每日練琴都練個零鐘，即係仲要放學可能要去補習啦，有其他課外活動啦，跟住扣埋呢啲之後都仲要練琴，所以好辛苦。咁你幾點先瞓覺？可能11、2點，每日瞓6、7個鐘左右咯。但係而家啲小朋友係咪都係瞓差唔多時間？你平時係幾點瞓覺㗎？9點至11點到，6點至7點到起身咯。一日瞓幾多個鐘㗎？8到9個鐘，9個鐘。應該7、8個鐘啊。8至9個鐘咯。8、9個鐘。我好夜瞓嘅，平時擔心上床瞓唔到。咁多數幾點先瞓得着？12點左右。會唔會唔夠瞓啊？有時會。你覺得夠唔夠瞓啊？9個鐘。唔夠啊！你想每日瞓幾多個鐘？成日都要瞓。研究就話，6至12歲嘅小朋友最好每日就瞓9至11個鐘，而且有1至2個小時嘅玩樂時間，咁先至可以保持到心理同埋生理嘅健康。而一個小朋友真正可以專注學習嘅時間有幾多呢？研究就話，6至8歲嘅小朋友專注嘅持續時間係15至20分鐘，而9至12歲呢就係大概25至30分鐘，即係佢哋坐足6個鐘上堂。真正投入到學習嘅時間，可能只係得一半，甚至更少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平時個分佈時間係點樣？我通常喺學校做晒功課，然後放學就去練下籃球，之後如果有課外活動嘅就去上堂咁樣。即係你1至5都有課外活動？可以係咁講。因為我哋補習社嗰度會有幫我哋做功課嘅，所以我哋差唔多做到5點幾，做完功課仲要溫習，溫到7點鐘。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做運動嘥咗好多你平時嘅時間？唔會，因為係一種興趣，有得玩。返學嘅話好無聊。有冇同爸爸媽媽講過唔中意手？有啊，但係佢都要照我做課外活動咯。因為佢覺得唔上課活動，覺得唔係好好，所以佢想學啲課外活動，想認識多啲嘅朋友咯。咁你有冇識到朋友？有啊。咁都好啊，同啲朋友一齊。嗯。咁你哋細個有冇覺得咧參加課外活動會嘥咗你哋好多時間？雖然係媽咪逼，但係都唔會嘅，因為參加課外活動咧，細個咩都唔識屁鞋咧，覺得可以好似同差唔多年紀嘅人玩咁樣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全日死讀書咁樣，係啦，你都 feel 到會又要超滿咯會。咁所以你哋如果第日生小朋友，會唔會想逼啲小朋友參加某特定嘅課外活動啊？定係都係俾佢哋自由選擇？自由選擇。有得自己揀，佢先會有興趣，有興趣佢先會做得好噶嘛。會可以俾佢試下咯，但係如果佢真係唔中意，即係你可能好似我細個學游水咁，一落水就喊嘅，咁就梗係唔會逼佢學啦。咁但係如果佢自己 OK 嘅，接受到嘅，咁咪繼續學咯。可能對嗰個階段嘅自己，小朋友嚟講有幫助。即係個見識會多啲咯，即係例如可能我學過長笛，咁我對音樂有啲基本認識，見識多咗啲嘢，咁可能人哋問到或者見到，咦你識呢啲嘢喎，可能就會增加多啲佢嘅機會咁樣咯。應該會問佢咯，即係我哋最近都有問佢，我暑假有冇特別想玩嘅嘢啊咁樣咯。跟住佢有講過中意玩黏土嘅，因為屋企都成日玩泥膠咁，所以就係咯黏土班啊咁樣。咁如果佢咩都冇興趣咧？咁又唔得，一定要學翻。咁個個都學，冇可能佢唔學㗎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你想躺平咁樣，真係咩都唔想。躺平係接受唔到嘅，一定焗佢㗎啦咁啊！
其實話俾佢躺平，不如一齊幫佢發掘下佢有咩真係感興趣嘅嘢咯。細個好多學過嘅興趣咧，大個其實已經唔會再接觸到啦，或者用到嘅。但係我哋今日訪問咗好多小朋友，佢哋喺學習嘅過程中啦，都覺得好開心同埋有得着。觀眾們，你哋又點睇呢？究竟興趣班咧係為咗興趣啊，定係唔好輸喺起跑線上呢？留言話俾我哋聽啦！你哋寧願做小朋友定大人啊？都係做小朋友，因為做大人要睇住好多嘢咯，要睇小朋友啊，睇佢嘅工作啊。小朋友就淨係專注你嘅學業同埋你嘅興趣咯。做大人就冇咁多 free time 咯，可能做嘢就辛苦少少咯。咁所以你都係想做小朋友？係。咁你想做小朋友多啲定大人啊？小朋友，因為小朋友可以成日都出去玩咯。大人唔可以出去玩嘅咩？可以，但嗰個小朋友可以翻學，跟住可以即刻翻屋企，但嗰個媽咪爸爸佢哋就要翻工，跟住要夜晚先翻嚟咯。阿媽話做小朋友好爽，因為自己唔使賺錢，可以又有飯食。咁你覺得讀書好啲啊，定係翻工好啲啊？翻工好啲。真係㗎？因為成日都要用腦，但係大人唔使用腦。咩啊？小朋友成日要用腦，大人都要用腦㗎喎。但係嗰啲工作，我覺得應該唔使用腦。拜拜，唔該晒你。點解啲小朋友會有咁嘅認知嘅？點解啲小朋友覺得啲成年人翻工唔使用腦嘅？唔得，我唔認同，我唔認同呢個諗法。好搞笑。你介唔介意表演下俾我哋睇？咁樣跟住咧，咁樣係咪？啊，都係芭蕾舞係呢啲啊，唔係亂噏㗎我。我係咪跳得好好啊？係。呢個聰明女嚟嘅真係，跳芭蕾舞都 OK 嘅，OK。